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天鵝美食呢個頻道，我係杜師傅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就係皮蛋酥。呢個就係栗子蓉餡，我哋對上一個視頻已經介紹過噶啦。呢度有麵粉500克，呢份又係麵粉500克。我哋嘅油心呢，就用250克嘅豬油，呢度用150克嘅豬油搓水皮，清水200克。我哋呢先同大家做一個呢油心嘅操作。呢度有麵粉500克，我哋先將佢倒落一個攪拌機嘅缸度，然後開慢檔，調到佢最慢檔。500克嘅麵粉呢，我哋加250克嘅豬油，呢個就係水油皮嘅油心。個油份呢係麵粉嘅1半，我哋先將佢呢攪拌成團。我哋攪油心呢，用中速就可以噶啦。等佢啲麵粉同嗰啲豬油呢混合在一起呢，就可以起噶啦，唔需要打得太耐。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呢，嗰個油心呢就已經打埋團噶啦。咁我哋呢將佢起出嚟，放在案板上。而家打出嚟呢個油心效果就係咁樣。我哋放上案板上呢，將佢搓埋一嚿，放進雪櫃呢，等一陣備用。油心搓好後呢，我哋呢將佢放進雪櫃。然後打好個油心就係咁樣。然後呢，我哋接住下嚟呢，就打個水皮。呢度係麵粉500克，豬油150克。豬油同麵粉呢，將佢放落缸度，開中慢速。呢個時間呢，唔好開太快。咁呢200克嘅清水就分3次慢慢落。清水呢慢慢落，將佢打成順滑嘅麵團。呢個就係我哋需要做嘅水皮。個水皮呢，放上10克嘅白糖，主要增加佢嘅甜味，同埋增加佢嘅上色。水皮呢打到離缸，麵粉離缸呢，順滑就 OK 噶啦。我哋呢個打嘅時間呢，用中慢速。打嘅時候呢，我哋睇睇個麵團嘅軟硬度。如果軟硬度適合呢，我哋就可以唔加水。如果稍為硬啲呢，我哋加少量嘅水。大家根據麵粉嗰個受水量嚟決定。咁灑上麵粉，放喺案板上，麵團打至順滑呢，我哋將佢放喺案板上，將佢埋成一個順滑嘅麵團。我哋嘅呢個水皮呢，就已經打到佢離缸噶啦。嗰個麵團呢，而家已經係比較順滑噶啦。咁我哋將佢起咗喺案板上呢，就將佢搓成麵團備用。
嗱，而家我哋已經猜到一個比較順滑嘅水皮㗎啦。呢個水皮呢，我哋靜置一陣呢，就可以造型㗎啦。我哋將兩隻皮蛋剝殼之後呢，將佢切成粒狀備用。等一陣呢，我哋愛嚟包呢個皮蛋酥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呢，就將個水皮將佢再猜一次，咁佢就更加順滑。猜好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搓成條形，等佢鬆弛一下。咁我哋呢，就跟住攞一個油心，呢個就係油心啦。同樣係將佢搓成長條形，放在一起呢，等一陣備用。我哋個水皮同油心呢，就已經做好。先將個油心呢出體，我哋嘅油心呢，用10克，水皮用12克。咁我哋呢，等一陣呢，就係水皮包油心。我哋個水皮出好體之後呢，我哋將佢壓扁，做一個小嘅窩形。將個油心呢放咗落去，用一個虎口呢將佢揸埋收口。將個收底呢放喺案板下邊。就係而家呢，就係呢個水油皮呢，我哋用水皮包油心。包好酥之後呢，我哋準備一個烘盤，放上一張焗爐紙。我哋而家採用一個開細酥嘅方式去完成呢個皮嘅製作。開薄咗之後捲起，將個收底呢再捲一次。用個手掌呢，將佢呢個頭喺嗰度捲起佢。呢度將佢捲起之後呢，再用手掌將佢捲埋佢。我哋將近開好之後呢，我哋用一塊乾嘅布呢，將佢冚一冚，預防佢呢風乾。我哋呢攞塊乾嘅布呢，將佢冚好佢之後呢，咁我哋再開皮呢，咁佢個表面呢就唔會受到風乾啦。我哋開個皮呢，就係旁邊薄，中間厚。嗰個收底呢，就一陣間我嚟包餡嘅。我哋嘅水油皮呢，就基本開好晒㗎啦，已經。咁我哋下邊呢，就做一個包餡嘅過程。我哋嘅栗仁餡呢，大致上係包12克左右。個栗子蓉中間呢，就放一粒皮蛋，將佢栗子蓉呢開一個鍋，放上一粒皮蛋。
包好佢。開好嘅水油皮呢，包上我哋嘅栗子蓉餡。栗子蓉餡裏邊呢已經包咗皮蛋㗎啦，已經。咁我哋呢包好之後呢，將佢壓扁，壓扁之後呢，撳翻長佢。大家可以睇到我而家嘅做法啦。將個虎口收咗之後，將個收口放低，先壓扁，壓扁之後呢，就撳翻長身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要做嘅栗蓉皮蛋酥。如果大家喜歡嘅呢，喺屋企可以早啲品嚐。我哋呢做好之後呢，就掃上蛋黃。咁呢最好就係兩隻蛋黃，一隻蛋白。咁呢個顏色呢就比較靚啲啦。掃咗等佢一陣呢，我哋就再掃多一陣。我哋而家呢就掃第二浸嘅蛋液。咁掃到浸嘅蛋液呢，佢嗰個皮蛋酥烘出嚟嘅顏色呢，同光澤呢都比較理想嘅。咁我哋可以撒上少許嘅白芝麻，等佢更加香口。咁呢個白芝麻呢，就隨你個人喜好咯。你可以唔落都 OK 嘅。我哋個爐溫用到400華氏度，等於攝氏204度，焗10分鐘時間。然後轉至350度，等於攝氏176度，再焗15分鐘就 OK 㗎啦。我哋整個過程呢，就焗咗25分鐘。我哋而家出嚟嘅成品效果就係咁樣。咁我哋呢，做一個燉棉花嘅裝飾，咁我哋放上個器皿上。如果大家喜歡嘅話，可以在屋企做啲品嚐。喜歡呢個視頻呢，記得訂閱、分享、點讚，多謝大家嘅收看。而家我哋個皮蛋酥呢，就出嚟嘅成品效果。我哋而家用咗呢栗子蓉，呢個餡呢，就可能比較新鮮啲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呢，喺屋企可以製作一個栗子蓉餡。而家我哋呢個栗子呢，就係當造，咁呢，佢又別有一番風味。皮蛋酥呢，係一個比較傳統嘅點心，大家呢都非常熟悉㗎啦。你記得訂閱同埋點讚我嘅爺爺嘅頻道，多謝大家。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to my grandpa's channel, or else he'll get angry. Shh, don't tell my grandpa that I said that.